咁啊，佢係影我嘅啫，大家可以放心。係咪？而家見到影我片嘅 ，OK。咁啊，如果你真係要經過，你會快閃咁過嘅。好啦，咁第一次嚟參加啲茶禪嘅舉手俾我睇下。係咯，咁樣咧，我先講一講。You understand me？ OK，thank you。係啊，唔該啊，同我翻譯啊。如果咁樣我就唔使講兩次嚇。OK，咁我將簡單咁講一講啦。因為呢個咖啡禪啦，咁啊，因為咧就係我先好簡單介紹一下先，就係咧呢一個其實係一個巨大嘅建築物嘅。咁呢個係當然係一個縮細咗嘅形象啦嚇。實物咧，大約你當係埃及嘅金字塔咁大。咁你知 This is Borobudur。The real one is much bigger, right? Like pyramid in Egypt， 好似埃及嗰個金字塔咁大。咁呢個咧亦都係公認咗咧係世界上咧最大嘅大乘佛塔嚟嘅。咁所以咧每一年咧佢會好似今日咁樣咧就佛誕啦嚇，佛誕咧就係 Vesak，我哋叫維薩啊，維薩節啊 Vesak 咧就係全世界咧最大嘅Vesak 咧即係佛誕啊！佛誕嘅慶典咧就係喺呢個浮屠嗰度舉行。咁南北藏啊，嗰啲大法師啊咁都會聚集晒喺嗰度。咁每一年嘅佛誕咧，佢哋點樣咧？佢嗰度好得意嘅，就除咗呢個之外咧，另外就仲有兩個細啲嘅廟嘅，細啲嘅佛塔嘅，一個叫Mendut Temple， Embawan。咁佢有三個嘅時候咧，就連成一線。佢三個連成一線，一條直線嚟嘅。咁咧，我哋由一個 Mendut Temple 咧，一路行，三個都公認係佛教嘅寺廟嚟嘅。咁你去呢度行咧，行1個鐘頭。咁我哋每一年嘅維薩佛誕咧，我哋就會由 Mendut Temple 一路行到嚟呢個浮屠。咁行大概1個鐘頭。咁我哋僧人咧就赤腳咁行，即係學習即係參考佛陀跟佛陀嘅步伐咁樣行。咁兩邊咧沿途咧就封晒路㗎啦，即係其實車路嚟，好多係馬路嚟嘅。咁但係咧就回教咧，就嗰啲警察啊拎住步槍啊，兩邊咧會就護送我哋嘅。所以話係自己做翻譯嘅啫。係啊，佢翻譯啫嘛。翻譯我呢度已經有一個啦嘛。呢個咧就係浮屠。咁係喺邊度嚟嘅咧？就係咧一個叫做爪哇島，你當一個長形嘅島啦嚇。咁大家都知印尼嘅首都叫雅加達。雅加達咧，你當喺呢度雅加達。另一個叫四水喺呢邊，一頭一尾。中間咧就係叫日野，搭飛機咧就日野機場。咁由雅加達去呢個日野咧，1個鐘頭飛機左右。咁所以佢幾遠下嘅。如果坐火車啊，6、7、8個鐘先至去到，一頭一尾都係6、7、8個鐘。所以如果由 Jakarta to Surabaya more than 16 hours，20 hours。咁好啦，所以咧我哋香港冇飛機，冇直航飛機嚟呢度嘅，就有直航飛機去Jakarta 嘅啫。咁所以要再轉機嘅。咁我嚟到呢個日野嘅時候咧，我當你喺機場嗰度咧，再坐車，其實就有少似咧，就係香港嘅東涌咧上大嶼山大佛，就有1個鐘頭車程，就會上咗嚟呢個1個鐘頭。咁好啦，大家有明個地方啦。咁好啦，我前面呢3位印尼嘅朋友啦，
佢哋咧就住喺咧，譬如呢度，你可以當佢有前門後門嘅，佢後門咧5分鐘嘅啫，佢距離呢個波波度5分鐘。佢哋嘅 orphanage house，佢哋間孤兒院就咁近呢個波波度。咁當然啦，佢哋咧就總共有成4-5間孤兒院嘅，每間咧都係咧大概可能30-40人啊咁樣樣嘅。咁我最初咧就因為我上嚟呢個波波度嗰度走去朝聖啊，咁所以咧我就有因緣咧就識得佢哋咁樣。咁另外咧，佢哋而家呢度咧，佢哋呢3位咧主要嚟自咧就係再喺呢度再1個鐘頭入山區，叫加北。佢而家主要咧就住喺加北呢個地方。咁所以咧，印尼咧雖然係好熱嘅，大家知道啦。印尼嗰個做着卡塔，佢哋做着卡塔日嘅機場咧，寫明咧赤道嗰度嚟嘅，赤道唔知3-4度嘅啫，就係嗰個機場赤道。但係咁喎，雖然咁即係好熱啦，係咪？但係咧，佢哋住嗰度咧就上咗山，上完1個鐘頭山，再上1個鐘頭山，咁即係喺深山入面嘅。咁早晚咧係要冚被嘅，冇冷氣機嘅，但係早晚要冚被。不過晏晝都好熱嘅，晏晝好熱。咁啊沖涼咧就冇熱水嘅，所以咧就最好就晏晝沖，因為晏晝你熱啊嘛，要咪沖個涼咯，洗埋衫咯，係嘛？咁啊幾個鐘就曬乾晒。好嗱，咁粗略咧就講介紹晒啦嚇，咁佢哋就係嚟自呢個地方。咁我咧咁多年咧，即係我姻緣好特別嘅，我就喺印尼剃到嘅，即係我師傅同我剃頭嗱，即係又當你哋了解下啦。佛教嘅出家人和尚出家咧，分兩個階段。第一個咧就剃咗頭，就係有個和尚同佢剃，唔係自己剃，有個和尚同佢剃，佢一個同佢剃得㗎。剃咗之後咧叫沙彌。即係學僧嚟嘅啫，初步就守10戒嘅啫，沙彌10戒。所以如果你大家有睇《西遊記》咧，沙僧咧有個沙僧嘅，佢就係沙彌啦，佢叫沙，佢係沙彌。所以佢守10戒嘅，所以因為佢守10戒不足金錢嘅，你見佢咧就乜都唔喐，乜都唔理咁滯，因為佢要守住10戒。咁豬八戒講明咧，佢守8戒，佢守8戒。8戒咧就所以有8戒女啊，我哋8關齋戒就嗰8戒。咁豬八戒咧就係守住8戒嘅。咁孫悟空咧，其實好多人唔知，孫悟空係守5戒，即係5戒居士。所以你留意下，佢咧成日打人嘅，嬲起上嚟，但係佢唔敢打死人嘅，因為不殺，唔可以殺人。所以咧，佢係最多打落金嘅，佢唔會攞你命，因為佢要守住殺戒。所以有啲大件事啊，殺人放火嘅嘢，即係要同人鬥爭咧，孫悟空出馬嘅，因為8戒又唔喐得，10戒跟住又唔喐得，唐僧更加唔喐得，因為佢守260幾條戒，即係比丘具足戒。咁好啦，沙僧係點咧？沙僧咧就係第一次同佢剃度，所以我做沙僧嘅時候咧，就係喺印尼嘅，有位師傅同我剃度。剃完之後咧，我哋就會而家目前嘅制度咧，就係過咗一段時間，佢認為你適合啦，可以受具足戒，即係可以做比丘啦，你就會咧今時今日就寫信嘅，填表格㗎啦，就去一個叫戒壇嘅地方，有啲地方會開一個戒壇出嚟嘅。就譬如好似香港咧就寶蓮寺開戒嘅，多數香港係每3年開一次嘅，就係咧佢就會寫呢封信，填呢份表格交俾寶蓮寺，咁寶蓮寺知道原來你係呢個傳承，你係呢個師傅，有晒傳承，知道嘅，你係乜嘢字咩號㗎？喺邊度受沙彌戒，受咗幾耐咁知道晒。咁佢睇過冇問題咧，就收你啦。其實就好似我哋咧就考會考。即係入去公開考試，不過我哋一去咧就而家目前咧有1個月嘅，即係寶蓮寺就1個月住喺寶蓮寺，咁佢就會喺度考核你啦，睇你嘅1個月嘅行為表現啊、各樣啊咁樣，每日做早晚課啊，
講戒啊，會講比丘應該受咩戒啊，一啲佛教嘅基本嘅禮儀係乜嘢啊咁樣，咁會講解。所以我就係喺印尼Surabaya，佢另外仲印尼有島嘅，我就喺個叫巴丹島嗰度，巴丹島嘅受戒。巴丹咧就近住新加坡嘅，所以咧佢點咧45分鐘船程咧就到新加坡㗎啦。我就喺嗰度即係巴丹島呢個地方受戒。所以我師傅咧其實係新加坡華僑嚟嘅，佢就去咗印尼弘法咁樣。我就咁嘅因緣咧，所以咧就走咗上去朝聖，咁樣認識佢哋。所以咧有啲就好似Fika 咧就我就係最早識佢啦，即係我一去第一次咧就已經識佢噶啦。咁就已經講緊係差唔多10年前嘅事。哇！差唔多。所以佢而家 How old are you？19，即係我9歲識佢嘅。咁佢到而家咪真係好大嘅轉變啦。咁喺孤兒入面有好多都係咁樣，即係而家大個晒，以前小朋友嚟嘅，帶佢買雪糕啊、買雪條食啊咁樣。而家好個個大，即係即係經過10年後啦，大晒。OK 就咁嘅因緣，咁所以咧陣間咧就仲有喎呢度咧，因為其實已經係山區啦嘛，佢哋好多咖啡啊，所以爪哇咖啡好出名嘅。爪哇咖啡，咁而家你哋咧陣間咧就會品嚐到呢個 Robusta 嘅爪哇咖啡。咁咧就我知道未必個個都飲。咁如果你想飲嘅話，陣間李師姐可能會有啲，你會攞過嚟俾你噶啦。咁你就係啦，你舉手。另外，如果你要煉奶加煉奶，而家係齋啡嚟嘅。而家呢個佢手頭上嘅齋啡。已經加咗啦。你可唔可以再另外下一轉咧就冇加奶啊，淨係咖啡。係啦。呢啲咧，呢一批咧就係加咗奶嘅，係啦。咁由於品嚐嘅緣故咧，1/3，全部斟1/3，大家品嚐下嚇。可能你可以加之後再添加下1/3。係啦，咁你就唔好要，係啦，係啦。要嘅就舉手。So this is coffee with milk. Yeah, if you want, you can take one. Okay. And the next one will be just coffee. Okay. 就喺度講一講啦，好得意嘅喎，印尼人咧，印尼本土嘅人咧請我飲啲咖啡咧，因為佢哋大把啦呢啲係咪？佢哋係唔加糖唔加奶嘅。係啊，唔加糖唔加奶嘅。你仲有喎，佢哋點飲嘅咧？好簡單嘅啫，就譬如已經磨咗做咖啡粉啊嘛。咁但係咧，佢啲磨咧唔係好幼細，我唔磨。佢唔係好幼細嘅，變咗咧就係有渣嘅咖啡渣。咁佢就點樣咧？佢照樣好似嚟你呢隻杯咁樣，佢咧就落啲咖啡粉落去，好似我落茶葉咁落嘅。然後咧佢倒啲滾水落去，咁然之後攪下去，跟住就等佢慢慢沉澱啦。成杯係咪教有好多咖啡渣㗎？等佢最沉澱，咁樣就，咁佢就慢慢嗒下，佢就咁樣飲㗎啦。印尼嗰邊就興就咁飲嘅。咁而我覺得咁樣飲咧，又好天然、好健康。因為而家大家飲嘅呢啲係最自然㗎啦嚇，係冇任何添加劑㗎啦嚇。咁今次用呢個竹葉包住添啊，或者大家傳過去，你可以聞下睇下過去。呢個就唔係孤兒院種嘅，不是孤兒院種嘅嚇。因為咧，其實咧，孤兒院嗰啲小朋友咧，佢哋就要返學嘅。大多數咧就係其實每日咧1至5咧，佢哋都係要返小學嘅，車佢哋返小學，中學車佢哋返中學咁樣。原汁原味啊嚇！係啊。所以嗰邊係飲
飲椰水啦、椰子水啦嚇，日日都捧一大個俾我哋一人一個咁樣去飲啊！好啦，咁啊而家講翻個呢個茶禪啦，咖啡禪啦。咁啊，因為唔係飲茶啦，係飲咖啡啦嚇。咁當然啦，如果你話你唔飲咖啡嘅，咁要有啲茶嘅話咧都可以。應該阿李先啊，麻煩你提供一啲茶水放喺度啦嚇。咁有啲就可能一壺淨係水，一壺係茶咁樣。咁你要飲茶飲水飲水，咖啡飲咖啡嚇，咁自己嚟啦。好，好，你食咗飯未啊？如果你需要食飯咧，就飯面仲有嘅，係啦，仲有啲湯啊，有啲飯餸啊，可以。咁你坐喺後面嗰個安靜咁食就得㗎啦。你個袋啊，放呢邊啦，呢邊有啲台咧，係啦，放上去。OK。好啦，咁講翻咖啡禪啦，就係咧大家都可能會出面咧參加過一啲茶禪咁樣咧，俾佢品茶啊，通常環境好優美啊，可能就有啲音樂嗰啲彈啲古箏啊、古琴啊咁樣。咁但係我呢一度咧就冇咁嘅條件，咁所以咧我哋咧就點咧，即係特別咧就係我就會做一個進階版嘅茶禪，就係咩咧？你品茶就品茶，你中意做咩就做咩，就係其中仲可以咧就係啲人咧有需要咧，佢喜歡嘅話，佢可以舉手，或者我有時會合埋一雙眼嘅。你可以敲一敲張台，總之有啲聲，咁我咧睇睇邊個咧，咁我就會點樣咧？我就會敲響個氣，我敲響個氣好似而家咁。咁你就想咁佢呢個，你等個慶聲完咗之後咧，你就可以講嘢，講乜都得，你可以作一種嘅分享，講乜嘢都得。咁有啲人咧講下就會問我嘢嘅，咁我唔會答你字嘅，因為就係你講晒嘅，冇嘢，其他人都安靜。咁聽嘅人就點咧？你就專心咁樣聽，啱聽又聽，唔啱聽又聽。咁講嘅人就點咧？咁呢個好特別嘅就係你專心咁聽下自己講緊啲乜。因為平時咧，我哋講嘢咧，你一句我一句嘅，其實可能係一啲反射式，冇經過大腦，冇一個喺嗰個靜心嘅環境底下去溝通。咁呢一個茶禪咧，或者呢個咖啡禪咧，就讓我哋咧喺一個靜心嘅情況下去溝通。咁係呢個係單方面嘅，你講嘢就好似而家咁我去講，聽嘢你去聽，就咁簡單嘅啫。咁當然啦，如果你有咩問題啊，你一樣可以照問，問完之後咧，我唔知即係有時我就會答下你啊咁樣，就係咁簡單嘅。OK， 好，係請講。我後面影相嘅，你可以影唔到你哋一樣。OK，係咁樣。又或者咁樣啦，提一提啦嚇，就係因為而家今時今日影相好難影啊！你影咗相，如果真係放上網咧，就未得你同意嗰啲人咧，整翻啲公仔上去咯，係嘛？而家好興㗎啦，係嘛？就咁樣樣。好啦，咁就我要講嘅咁多先。對於頭先我所講嘅有冇問題？有冇唔明白嘅地方？好嘅，咁啊我哋試下咯，我哋大家一齊試下咯。咁我自己都會遵守呢個規定嘅，即係話一陣間咧，我講嘢我都會係咁樣自己舉手，然之後自己敲兩個氣。咁仲有，如果有啲人咧真係冇守規矩喎，犯有規矩，咁我咧就會一路敲住，即係提醒你，咁啊再講解下你需要留意啲乜嘢嘢。OK， 咁好啦，我會敲兩下作為開始，敲兩下作為結束嘅。咁啊，今日呢個茶禪咧就會到5點鐘結束啊。當然咧，中間如果你需要早走嘅話，唔緊要，
安靜咁離開就可以。如果邊個想講嘢咧，想用咪咧，可以嚟我呢度攞個咪，即係同師傅對答，咁啊，大家可以聽得清楚啲，可以啊。哦，講完啦，師傅。我想問下咧，因為有啲唔清楚，因為譬如如果我哋一個人講嘢咧，咁係咪唔使翻譯住啊？因為同一時間一個人講。問得好好啊，我會幫你翻譯。She just asked a question if she talks along any translation. I said, yeah, I'll do a translation. 哦，係啊，仲有提一提啊，唔好意思啊，我頭先講，仲有好特別一樣嘢喎，就係你講完嘅時候咧，要講完嘅人，因為咧平時我哋講嘢咧唔好講完，沒完沒了。但係咧到人哋唔聽你講嘅嘢嘅時候咧，人哋有你一句我一句㗎嘛，通常。但係到我哋鬧交嘅時候，我哋成日講一句就係你都唔聽人講。大佬，你講完你從來都唔會講完，我點知你講完未啫？係咪？我以為你講完㗎嘛，係咪先？咁所以喺呢一度咧，我又練習一樣嘢，就係因為俾你任得你講，所以你可以諗清諗楚，然之後最後你真係冇嘢講，講晒講完。等佢完晒先，等佢個中聲完晒先。我想問下咧，佛教點解要戒五辛咧？咁咖啡、茶係咪屬於五辛之一咧 ？Over 講完。
你齋聽。如果想要咧，你舉手咯。我想問呢三位年青人啦，你今次嚟咗香港，覺得我哋香港有咩對你有今次袋到可以拎翻去印尼嗰邊咧？ Translation. Last three people from Indonesia, what do you think you learn the most from Hong Kong? You share what you learn most. So if you want to answer, take your time, think about it, and then you can raise your hand and give answer. Just follow the rules. Okay. You think more about this time. Uh, as long as during in Hong Kong we have many lessons, and then the lessons are we can we can learning about the Hong Kong culture, and we can learning about, yes, and we can appreciation for the another another religion, yes, and maybe so many we can learning in here, and we can, yes, we can learn to be independent person, yes, and then don't waste the time, and we can learning to tolerance, 簡單 yes. 咁翻譯一下啦，Thank you. 即係可以學到香港嘅文化，其實學校好多嘢學到咁樣。有啲其實我都唔係好聽到佢講乜嘅。所以點解我話佢哋嚟香港係學英文咧？因為咧就係、始終佢哋喺印尼嗰個語言環境咧，唔係英文嘅語言環境，因為冇佢哋自己冇，就好似香港嘅問題一樣。我哋係翻學校，你幼稚園讀英文㗎啦，讀到大學添，但係咪能夠講流利嘅英文，非常之困難。咁但係咧，佢哋嚟到呢度咧，逼住佢咯，逼住佢要講英文。咁但係咧，其實而家佢哋咁樣咧，
都係一個障礙嘅，就係佢咁3個嚟咧，即係成日就去講翻印尼話，成日咧就要問來問去翻譯，呢個係一個障礙。Yeah, I also would like to share one thing that you know what. It's good that you come to Hong Kong and you practice English because you have no choice but speak English, right? But when you're talking to your friend, like Uma, you just talk to Lina in Indonesian language. You talk to Fika in Indonesian language. And when you speak English, you always consult that in Indonesian. So it's an obstacle. Right? If I were you, would try to stop it. Just try your best to use some very simple English that you know and try to speak what you want to say, but in the simple terms. You don't need big vocabularies. You can always describe it in a very simple way. So, let's say, for example, I said, I come to Hong Kong, I go swimming. What is swimming? Maybe you know, like in the water, yeah, sport. Just use your body language and any English that you know and try to speak it. Then you can improve your English in this way. Yeah? But if you just keep asking, talking in Indonesian, translating, consulting, no use. You will learn much less. Yeah. It's my advice. Yeah. 因為我喺印尼我就教佢英文嘅，我教佢哋mimicking 我聽過 mimicking 就係shadowing 嘅，叫做就係你一播一段英文出嚟，你就嘗試佢講乜你講乜，你唔好理佢咩意思。shadowing 佢講乜你啱乜，佢講乜你啱乜，咁慢慢咧就練好你啲英文啦。就呢種潛移默化式，其實我哋所有嘅母語都係學翻嚟。我哋 shadow 我哋父母啫嘛，我哋 mimic 我哋父母啫嘛。但係就唔好怕人笑啊，唔好怕咩。長大咗之後最大嘅困難就係又怕人笑咁然之後又唔敢講，然之後仲有死要搲翻紮母語出嚟。咁但係我做 BB 嘅時候咧，冇母語啊嘛，即係你唔識任何語言咧，白紙一張咯。所以一定跟阿媽學到啊，佢叫母語。阿媽喺度抱住你講乜乜你都要聽㗎。listening 就係唔使 without understanding， 你唔使明佢講乜你聽就得。但我哋唔得㗎嘛，成年人個我唔明你講乜，就已經有個障礙就係我唔明你講乜，我唔明啊，我唔明呢種語言，呢全部就係，所以學第二種語言係咁困難嘅呢度。Just try to explain mother tongue by learning your mother tongue language and the second language you learn. Try to forget your mother tongue. Just learn the language like a baby and try to mimic it. Yeah. 順便我都講埋啦，頭先人問關於五辛嘅問題啊，五辛嘅嗰度咧就係咩咧？就係其實有咁樣嘅喺佛陀嘅教導入面咧，就係你有得揀嘅時候咧，你就食素，同埋就避開唔好食五辛。但係如果你冇得揀嘅時候咧，譬如你托缽去乞食嘅時候咧，就冇得揀啦。所以3種嘅，咁五辛都係咁冇得揀。佢印度咖喱係最多五辛嘅啦，啱唔啱啊？咁佛陀食唔食印度咖喱？我想問大家實食㗎，啱唔啱？咁佢托缽嘅時候咧就冇得揀，就食多啲。咁但係如果有啲居士供養嘅，主動嚟同佛陀講話佛陀，我想請你食餐飯啊，你幾時得閒嚟我度咁樣？好似皇帝供養佛陀，咁佛陀就會講明俾佢聽嗱，咁我哋唔該淨係素好啦，係素，唔好為我煮肉，
因為否則咧就唔係三淨肉，你為我煮。咁然之後又會話你唔好落五辛啦。咁至於話唔落五辛嘅原因咧，就係話嗰啲葱啊、蒜啊，就話唔知生食啊，就脾氣臭啊、熟食啊，唔知人肉起啊咁樣，類似啲咁嘅問題。咁就咁當然我係漢傳嘅佛教咧，就冇但係講明嘅食素添，就講明咧我哋喺寺廟嚇自己種田，咁所以咧我哋就完全冇呢啲五辛嘅問題啊，冇肉嘅問題啊咁樣。咁樣答唔答到你哋問題？咁好啦，頭先話咖啡係你問你咖啡同埋茶啦。咁茶睇嚟就冇限制啊，就咁特別托缽嘅話，幾刺激嘅都食㗎啦，係嘛？即係佢即係人哋食乜就俾啲你嘅。因為仲有樣嘢咧，就係托缽嚟講，理論上係咧就係你唔係預咗佛陀嚟同你乞食，佢係逐家逐戶拍開你門，即係好似咁你忽然間有人拍門咁，佢話有嚟乞食，我哋唔知啊嘛。咁我有咩咪俾咩佢咯？我哋係得呢啲飯菜，剩低呢啲，俾呢啲佢。咁如果我哋食嘅係好刺激嘅嘢，有辛辣嘅咁，我你托盤冇得揀嘅嘛，你可以唔要嘅，唔要你咪走咯，係咪啊？咁但係托盤嚟講咧，就佛教托盤咧就即係都唔揀嘅，人哋俾咩要咩。咁所以話刺激嘅嘢，譬如茶啊，算唔算刺激啊？咖啡算唔算刺激啊？你可以話係刺激嘅，有好多人嗰啲有啲夜晚唔飲茶啊，飲茶瞓唔着啊咁樣。咁所以而家呢啲咧就係即係，所以我嗱第一我即係呢個借呢個機會，大家即係分享下啊，佢哋又攞過嚟咁。第二就比較天然嘅，咁所以我都叫佢首先斟咧，我叫佢斟1/3俾你咯。你要再添嘅係你嘅事，你要咧，我哋又唔會執你要好多。咁所以咧佛教食嘢嘅文化咧，同中國人食嘢文化好唔同嘅。中國人食嘅文化係咩？呃人要，執人食，監人食，自己唔食嘅喎，自己又可以唔食嘅喎，自己可以飽過人哋唔可以飽喎，就自己飽咧就可以唔食喎，不過人哋飽都要食嘅喎。呢個中國文化呢啲佢都冇乜機會接觸佢哋，因為多數同我哋一齊，即係我哋喺佢哋住喺御花齋，咁啊食齋我哋唔會監人去食，自己匹啊咁樣。咁佛教嘅文化梗係唔係咁樣啦，要幾多你食晒佢啊，你唔好嘥人哋啲嘢啊，亦都冇人會監你要，但係你攞咗你就要食晒佢。有樣咁樣嘅即係前手嘅規則喺度。咁御花齋直頭好多你去過如果齋堂過堂齋嘅話知，臨尾仲攞壺茶攞壺滾水嚟俾你啷乾淨啲碗飯飲埋佢食埋佢啲。呢個其實我想講呢個其實係日本茶道咪就係咁。日本茶道你見到佢攞隻碗咧，攞杯啷嚟啷去嘅。上面有個刷來刷去，其實就係以前喺古代嘅時候，特別日本好窮嘅，食都唔夠食嘅，咁就啷乾啷淨，乜都掟埋晒佢，咁啊最後咧因為乾淨晒，碗都唔使洗，咁而家仲有嘅喺韓國，你睇啲 YouTube 仲有啲舊片嘅，林燕妮啊，林燕妮是喺韓國打坐學禪修啊，喺韓國嘅寺廟。就係咁啦，一人就派一套碗筷俾佢哋，可能食到最後咧，就係倒啲茶葉，就有塊好大塊嘅茶葉添嘅，即係真係成塊茶葉嚟嘅。咁你就用嚟攞，最後塊茶葉都食埋。跟住咧，冇人同佢洗㗎啦，唔使過水唔使食啦，擺翻喺個架度係你㗎啦。下次食又攞翻落嚟，又係呢份唔使洗㗎。到而家都係呢個傳統嚟。咁我好欣賞呢啲傳統。因為相反，而家我見到好多食嘢，即係有啲真係食一半啊，咁抌低啊，唔要啊，倒咗佢，哇！
因果自負。呢個分享咗講完。好特別，今日有機會喺度見到大家。係好特別有機會見到大家，同埋I'm so happy to meet you from Indonesia people. I am a parent of Gaia School, so I have no expectation can see you here. So 我本來咧就係嚟陪朋友一齊嚟享受下今日嘅禪修，咁就冇諗過原來咁啱我個仔嘅學校有3位印尼嚟嘅朋友喺度，咁我哋可以分享一下。咁就after 1 week, my son and his primary student will back to school. So I'm excited to tell you that you will have a very good experience with them to learn English speaking. So enjoy, have fun. 咁佢哋因為啱啱去緊旅行，下個禮拜3會翻嚟，咁佢哋應該下個禮拜就會翻學。咁到時你哋遇到佢哋呢，喺一齊去享受學習英文嘅語境，會一定係有好好嘅經驗同樂趣。希望你哋享受 have fun。多謝。講完咗。講完。因為我細咧應該係其實咧屋企咧係住嗰啲1層10幾伙嗰啲，咁但係佢哋識得裝香啊，過時佢哋揾啲嘢拜下咁，但係唔知點解我會覺得係我相信佛咁樣，咁就唔知點解小學4年級咧就自己走去一間學校一間文具鋪嗰度咧，攞張嗰啲章程，跟住咧自己填咗自己考咗間佛教小學，咁咧就我覺得係一個機緣咯。咁但係我自己都唔知點解喎。咁但係我一路大咧，一直咧都係覺得五教，譬如話係耶穌啊、天主教啊、基督教啊、佛教、道教啊、回教嗰陣時我唔識啦，咁都係覺得係同一個道理嘅就係，但係我唔知點解會有感覺，到而家我都係咁覺，唔知佛教嘅人睇到係即係個感覺係咩？因為基督教咧就會抗拒所有人咧，所有嘅宗教咧都係唔啱嘅，即係拜偶像啊，咁只係基督教一個咧係最正宗嘅咁咯。咁但係我有啲朋友，我覺得佢適宜基督教，我就都帶佢去佛堂啦，唔係去呢個教會啦。我讀中學嗰陣時就讀天主教小學嘅中學嘅6年都係讀中學嘅天主教嘅，但係我自己個心咧都係向佛嗰度嘅，咁就係揾緊一啲師傅或者係啲高人咧，咁啊去
去咩？但係我咩地方都會去嘅。咁唔知師傅站喺佛教角度嚟係點樣睇呢個宗教嘅咧？講完。呢個咩嚟㗎？話俾人聽啊！哦，有奶嘅咖啡 ，New Coffee。有定要啊，遞隻杯，遞隻杯啊，唔要啊！佢遞起杯你先斟俾佢啊！Someone just asked me about religion. What do I think about religion? What does monk think of religion? 頭先佢哋都有提到話嘅，其實嗰樣嘢都可以學習到其他嘅宗教咁樣。因為咧，佢哋喺印尼咧，就係好單一嘅回教國家嘅文化咁樣。咁所以雖然咧佢住喺葡萄隔離喎，但係佢哋唔係好了解佛教。就算佢知道我哋有呢個好似遊行咁樣嘅儀式，佢哋都唔會了解入面講啲乜嘢，都做啲咩咁樣。咁啊，順便分享一下咧，就係當我喺嗰度嘅時候咧，我只係教下佢英文嚇，咁教啲小朋友，譬如佢嗰陣時細個咧，即係小學3、4年班咧，就教佢英文唱歌跳舞咁算。咁大個啲咁講下啲歌詞，深嘅歌詞嘅文法啊咁樣，即係去聽歌學英文啊咁樣。咁再深入啲啊，而家係 homeschooling 啦，即係佢哋喺山區咧就嗰啲唔翻學添啊 homeschooling 啫。佢有少我想同你講有一位自然學校嘅老師，今年冇做，上年教中文嘅男教師嚟。叫咩啊？蘋果啊，係啊，係蘋果啊，係啊，阿山村嘅男朋友啊。就係因為阿山村介紹，因為其實我點認識山村咧，就係我同佢即係我未出家前啊，我學內觀識佢，所以我識下阿山村識好耐。咁就種種因緣就係咁，山村入咗去自然學校咁樣，咁啊跟住講下就去介紹下蘋果，就去山區探佢。就上年嘅事，就啱啱去即係冇做嗰年嘅暑假咯。咁去咗探佢哋咧，蘋果同我講。睇完佢哋 homeschooling 之後咧，佢話：哇，佢哋嘅自然教育嘅概念啊，實踐得仲勁過自然學校。咁當然係從我啲角度睇，因為佢哋焗住啊嘛，真係自己住嘅地方喺孤兒院，咁同一班入面真係大中細都有晒，咁坐晒喺度教，咁一個好似做一樣嘢，好似 project 咁，大嘅做乜，細嘅做乜咁樣，邊個帶住邊個做啲乜嘅嘢。咁其中一樣嘢就係有人咧就送，即係借咗去當借咗一個農地俾佢哋添。咁個農地咧就啲秀田嚟嘅，即係秀田冇人耕咁樣。咁但係都係好心啦，肯借俾佢哋。咁佢哋要揸電單車啊，踩單車啊，15分鐘左右咯，就由孤兒院咧就去到嗰個農地嗰度。咁佢哋又一齊喺度種田啊咁樣，咁啊有幾好嘅收成添。咁 talk about your farming in Darabak。咁所以咧，我同佢哋嘅相處咧就係咧，我咧就係完全尊重佢哋嘅宗教，我亦都冇做任何咧係嘗試改變佢哋信仰或者宣揚佛教理念，我都完全冇呢啲想法。每一次我去，我都冇呢啲想法。咁我去做咩啊？我就只係一種人性嘅分享。既然有緣，
有緣分識得去到嗰度，咁佢哋嗰度就最好啦。佢過佢都知啦，有食有住好食好住添，即係 offer 俾我哋嘅咁同埋佢嗰度又平啦，因為止水嚟講啊咁樣。咁所以咧甚至好多朋友好似阿 V 咁去完又去，去完又去。喂，佢即係咁講啊嚇，佢哋去買張機票使嘅錢可能好少好少，但係就將佢個旅費，譬如捐咗俾孤兒院咁，但係孤兒院揸住嗰可能1-2千蚊、2-3千蚊嘅旅費，已經對嚟講好多。特別喺疫情嘅期間咧，有一次咧，我就發信息，我問阿 Lina，即係佢哋其中一間孤兒院嘅院長，我問佢哋夠唔夠錢用？因為疫情啊嘛，可能我已經2年冇去啦。咁我問下佢咩情況？咁你估下佢30人到喺山區嗰度，你估下當時佢有幾多錢喺手上？佢覆我大概港紙就係200蚊30人。咁所以我當時我即刻因為好方便，即刻匯啲錢過去啊。咁而家都係即係而家都係去之前一匯錢過去咧，即係如果佢有印尼戶口俾我噶嘛，我匯過去就係匯水會高啲啲咁樣，即係好過你唱現金過去，所以好多時候我都匯定過去先。咁就好啦。咁其實我咁樣咧，正正就將佛教咧發揮到淋漓盡致，我認為一個不言之説，不言之教，盡在不言中。咁所以咧，我又想講俾你聽，譬如我有時我去即係去足1個月喺佢孤兒院嗰度住足1個月。咁佢哋其中嘅院長，我講少少啊，喺呢個波羅孤島呢個婆羅浮島咧，5分鐘嗰間孤兒院嗰度啦，就住咧就係佢哋創辦人Mr. Happy 同埋佢太太，佢哋 Happy 咁出嘅個 Mr. Happy， 佢係點樣即係做咗孤兒院係咪政府資助啊？完全唔係，原來佢係點咧？就大概20年前，佢同佢太太當時即係40歲，咁咧就自己係冇仔女，咁你有啲人咧就係有啲送咗兩個細路俾佢哋，即係叫佢哋湊，就唔愛㗎啦。咁佢哋又要咗，咁就帶住呢兩個咧，就當時咧佢哋就嚟到呢個波夫島度，佢就男嗰個 Mr. Happy 咧就係政府嘅護士嚟嘅，即係打政府工做護士，但係女嗰個係咩？就做老師嘅，做小學老師嘅，咁就啱晒。因為其實咧照顧細路最緊要2樣嘢，一個睇病，係嘛？一個教佢讀書，係嘛？咁佢哋兩個咧就做負起呢個職責嘅時候咧，變咗咧跟住越嚟越多人咧攞啲孤兒俾佢哋，2個變4個，4個變8個喎。咁佢多咗咧，啲人知道咧，會送間大啲嘅屋俾佢哋喎。就咁樣咧，一間又一間啦。經過20年之後咧，4間孤兒院，每間最高峰嘅時候，每間4個人，4、4、16、8個。咁咧就當然咧，到佢10幾20年啦，咁佢又會培養有啲人負責幫佢打理啊。咁佢哋兩個呢20年嚟照樣翻工咯喎。一早佢哋去過知道啦，4、5點起身拜神咁然後咧佢哋就同佢哋上課㗎啦，就即係之後就譬如8點照樣8點就去翻學。咁小學嘅車去翻小學，中學去翻中學。咁然之後放學翻嚟咧，佢哋又去咗翻工。然之後翻嚟嘅時候咧，佢哋放學啦，咁佢就放工翻嚟啦。教書嗰又放學啦，係嘛？咁所以咧，譬如咧佢爸爸Fika